性我嚟參與彌撒啊、念經啊咁。雖然念經嘅時候咧，佢唔知道我念嘅係乜嘢，總之係經就得啦。我記得咧，嗰個同學寫而家有一種叫做經校啊嘛，咁呢一撳個掣咧，佢就會念經喎嚇。咁咧佢念啲經咧，天主經啊、聖母經啊、玫瑰經啊咁啊念喎。好啦，咁咧呢個老人家佢好論盡啊，乜嘢都唔做得，但聽到嘅時候咧，佢就好開心喎嚇。好啦，咁如果我哋念經嘅時候，我哋好似嗰個經函咁樣念，你話對我哋嚟講有咩感受咧？咁我哋係咪一個好似無知嘅經函啊咁啊？或者咧，我哋將一個錄音帶，即係錄經個錄音機嗰度，錄音帶呢咪錄晒我哋自己親口所念嗰啲經，之後你放翻出嚟聽，唔得啊咁啊！我而家日日都念經㗎啦，就唔係你自己念嗰個盒或者個錄音機念喎，係嘛？咁嘅都唔算係我哋自己嘅功德啊，係嘛？咁咧所以咧，我好多時候都講過，有一次去旅行，我諗相信好多人都去旅行㗎啦嚇。咁咧去到九寨溝，咁啊去過啊，九寨溝係邊度啊？係咪加拿大啊？中國啊，中國四川㗎，嗰地都係去過嗰啲知道幾靚㗎嚇，好靚，好多水㗎。咁咧有時行到個水嗰個咩山邊好多啲水咧係咁推落嚟啊！我見到一個機器喺度，俾啲水推嘅時候就轉嚇。咁咧，我哋問嗰個導遊點解嗰啲推水成日推轉會有咩意思啊？話嘿，你睇下嗰個車裏邊咧有啲紙啊，連住喺呢邊㗎，啲紙上面就印咗啲經文㗎，嗰啲經咧係嗰啲回教人嗰啲經嚟㗎。咁咧，佢哋回教人咧話日日要念經㗎，咁啊，但自己又唔得閒念啊，或者念得多又煩啦，於是咧就擠喺嗰度，等嗰啲水推佢就成日咁樣轉，成咁樣轉啊，咁咧就等佢成日念緊經咯，咁啊，好樣啊，咁啊，如果我哋念經嘅時候，好似嗰個水車咁樣轉。因為點樣咧咁啊？所以咧好多時候我都講拉丁文彌撒係好聽，好多人好中意啊，好感動啊。不過我成日都話，如果講拉丁文彌撒，佢就問念乜嘢經文，你知唔知？你讀嗰啲經係咩經文嚟㗎？福音係乜嘢啊？咁你都唔知，啲人冇用咯，係嘛？所以點解咧？教會而家準許咗用本地嘅文字嚟開彌撒，就因為等我哋可以聽得懂，可以明白，可以入心啊嘛，係嘛？入到心之後點咧？咁當然咧就係要識得去做咯。所以我哋啱先讀嗰啲經文都係一樣嘅喎。到嚟到咩啊？貪爽咧係嘛？唔讀得唔得咧？開彌撒得嘅。開彌撒佢重要部分係乜嘢咧？咁知唔知啊？成聖體嘛，祭祀天主嘛。你唔讀嗰啲經都可以成聖體㗎，點解唔得咧？咁但係咧教會咧就要將個彌撒成個完整嘅就有讀經喺裏邊。啲讀經入邊我哋一種聖經嘅教育咯。讀咗之後咧唔係讀完就算數喎嚇，讀完咗係入我哋嘅心。生活上面實行做出嚟，咁你肯去做咧，咁咧我哋先至係一個真正嘅基督徒啊嘛，我先至可以成為一個實行基督徒嘅嗰種功能啊，否則咧我哋嘅基督徒同外教人有咩分別咧？冇分別㗎啦嚇。所以咧今日咧個福音講
都俾我哋好好教訓。耶穌話唔係叫我，淨係咧向我話呼求主下咁樣嘅人去進入天國嘅。就算咧有啲人咧邊條魔鬼啊、行聖蹟啊、奇蹟啊咁都冇用嘅，佢係要實行我個旨意。所以咧，實行天主嘅旨意，我哋學咗之後，明白咗嘅道理之後，我哋去實行。實行咗之後咧，我哋先至成為一個真正嘅基督徒。否則咧，我哋有名無實嘅。實行咗之後咧，我哋呢個人咧就好似一座房屋建立喺磐石上，我哋嘅信仰係好堅固嘅，唔會咁輕易就變心嘅。所以好多人咧喺共產黨時代咧就受到共產黨嘅迫害，佢都唔去變心，情願死坐幾十年監都唔怕，因為佢有堅強嘅信心。所以佢嘅信德咧係好似建立喺磐石上面嚇。好啦，希望各位兄弟姊妹，我哋都記得第一篇讀經講咩咧咁。佢話咧，祝福同埋咒罵擺喺你面前，呢兩樣嘢你可以揀。你中意揀祝福嘅話咧，就要做咩啊？要承行天主所命令你哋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就係接受到詛咒啦。所以天主命令我哋嘅咧，就喺我哋嘅誡命啊。福音啊，聖經裏邊咧已經好清楚教導我哋，尤其是每一次我哋參與彌撒呢樣讀經嘅時候咧，都得到一部分嘅教訓。我哋只係每一次實行呢一部分嘅教訓咧，都已經算係好好㗎啦。我哋都要努力啦。雖然咧人係好軟弱嘅，好多時候講咗之後做唔到，做唔到咧，我哋當然咧求天主寬恕我哋啦。求天主俾我哋力量啦，堅強我哋啦，咁就唔好話你做唔到就話你都做唔到啦，就放棄啦，咁可以自暴自棄咁樣嘅做人咧，咁係唔得嘅。所以咧，今日想重新溫習一次，天主叫我哋要做乜嘢咧？咁我哋知道咗，以後就要努力啲啦。